喺大概2000年前咧，諸葛亮咧其實教過你點樣睇燈嘅。喺《出師表》入邊，佢有咁講啦：先帝創業未半而中道崩殂，今天下三分，益州疲憊，此誠危急存亡之秋也。咁但係呢度都唔係講緊呢樣嘢。邊句講呢樣嘢啊？親賢臣，遠小人，此先漢之所以興隆也。親小人，遠賢臣，此後漢之所以傾頹也。其實我會考好高分嘅，知唔知啊？咁所以諸葛亮講咩啊？佢講我講嘢你唔好信啦。諸葛亮人人都話即係打機智慧都100噶嘛，你要信噶嘛。咁所以佢話親賢臣遠小人嘅意思係喺你人生你選擇，你要人生必勝，你要選擇一啲咩朋友、咩嘅環境，孕育緊啲咩結果。可能你好多小人你都認為佢係賢臣嘅，因為點解？當你跑緊，當你向緊目標衝，你唔舒服或者你好頹嘅時候，佢會同你傾下偈，講下負面嘢。點啊？我哋成日都講負面正面，點解要正面啊？因為負面嘅嘢我哋唔聽唔睇唔講唔諗噶嘛，係啊。咁所以咩叫小人啊？就係當你負面嘅時候令你更負面，當你正面嘅時候令到你冇咁正面，嗰啲叫小人啊嘛。就係同你講緊啲咩啊？唞下先啦，咁辛苦做咩啊？飲杯啤酒啦，聽日考試啊，算啦，我估2、5 chapter 會出嘅，唔使讀晒㗎啦，咁樣呢啲咪小人咯。咁但係個問題，你通常揀賢臣嘅時候，你會遇到啲咩㗎？譬如我身邊有好多貴人，有好多賢臣，咁但係通常都好哽耳嘅講啲嘢。你究竟諗下自己，你係咪揀緊一啲舒服嘅嘢嚟聽，定係你都會揀一啲哽耳嘅嘢？譬如人哋同你講，喂，你唔夠努力喎 Rick，你係選擇閂埋耳仔唔聽啊，定係話諗一諗，咦，我真係唔夠努力喎，好似係啊。往往你生命中嘅貴人都係講一啲唔好聽嘅説話，所以記住親賢臣，遠小人，諸葛亮教嘅。